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阿樹啊，又嚟到一星期一次嘅 Jenny Pod 我終於講到自己個 podcast 個名啦，係啦。咁咧其實咧你見到啦個畫面咧，其實又係佢哋兩個啦，又係 Jason 同埋 Bowie 啦。咁其實點解咧？就係上一集我都講過嘅，就係6月咧就係同志驕傲月，所以咧佢哋一連3集係啦，要得意啲嘛？要得意啲係嘛？哇！你好緊張喎，你個樣係咩？係啊，其實唔緊張咯。你見到佢調咗位，咁即係其實我哋今集佢主要講嘅人咧就係 Jason。點解我自己都唔知嘅？點解我自己都唔知喎？係啦。咁，喂，你今呢一集你做主角喎，大家都係主角，唔好講呢啲。大家都係主角。大家心目中都係耀眼嘅主角係啦嚟，每個人。嗱，其實上一集都講咗，其實你有去參加啲電視節目啦，亦都有參加啲電視劇啦，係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個有印象或者有睇開TVB 一個綜藝節目，咁其實裏面會見過佢嘅。咁其實你係裏面都有個名次嘅，咁就嗰個節目叫我推的野男 live 啊。係 OK， 咁 live 嚟嘅。係啦，因為佢嗰個節目係講咩嘅？其實係嗰個節目其實佢本身係想類似有啲似韓國 Physical 100，就係體能之巔咁樣，就揾一班比較健碩嘅人翻嚟就比賽，跟住就爭第一，咁就做呢一個力王或者一個有個 title 咁樣啦。OK， 咁你拎咗咩名次啊？你係第4。哇嘅 total 有幾多人參加？有22個人。哦，即係最後尾入到 final， 唔係 final， 咁叫咩 final？入到節目嘅係22個。但你之前有冇做 casting 之類嗰啲？都有啊，佢都要 cast 睇下你啱唔啱呢個節目。即係你係要去特登去到將軍澳去 cast 嘅。你係好多人一齊 cast 嘅嗰時候係。逐個你見唔見到？見到啊！見到啲即係籃球員1.9米嘅，心諗死都一嘢踩死我，有高大喎，跟住勁驚，心諗死咯，點同呢啲人鬥啊，大佬！但你目測係有幾多人去 in？ 我嗰度都有10，因為佢分好 session 去唔係噶嘛，咁我諗都有10個8個嘅，即係 keep 住我走嘅時候都有其他人啦。哇，10個8個，咁我預佢一日可能都有10轉咁樣，哇，都有100幾200人去，哇！之後就最撚尾就揀咗你哋22個。係啦。其實而家就播晒所有集數噶啦，其實都係啦。咁真係上節目之前TVB 或者係嗰間製作公司有冇話事先要你哋做啲乜嘢咁樣嗰啲嘅？冇㗎，都係做翻自己，因為佢都要有呢個節目好睇性。如果佢叫你做咗某啲嘢，係唔好睇失真咗或者任何嘢。即係佢當前嘅有啲咩宣傳或者可能有啲咩片頭啊，一啲影拍嗰啲係都會拍埋嘅，嗰啲係都係去到當時先知。譬如可能佢會話叫大家播一啲歌，跟住我哋會跳一個開場白，因為開場白有首歌要跳，就俾大家可能做一個禮拜練習跳一跳舞咁樣。哦，呢個就係你參加呢個節目嘅過程啦。係啦，我反而好奇會唔會有啲咩佢叫你嗰段期間唔好做？係咯，我都覺得係。佢一定叫你唔好剪頭髮啦。唔係係啦，唔好剪頭髮，因為佢話如果你個髮型越短越難造型唔靚。其實係嘅，咁跟住同埋會叫你唔好去做啲形象有影響嘅，例如你都講晒粗口啊嗰啲，你大佬就會覺得你度出嚟嘅喎，你嗰啲爛仔或者 M 有乜嘢全部嘢做晒個節目之後先再做啦。係啦，咁跟住叫你唔好盡量着啲有 logo 嘅衫，因為驚可能 sponsor 即係驚你勁大個，即係我其實啲衫好多好大個 logo 嘅，跟住佢哋就話唔該你，大家好想咩拉鏈，即係你唔好拉鏈咁樣，你咁樣咪睇唔到係咁明顯咯。係啦，哇！呢個就係反而佢叫你唔好做呢啲啊，即係都幾 normal 啊，個個節目都係咁樣嘅啫，真係。就之前去玩 ViuTV 嗰啲節目都係咁，佢都話：你唔好着嗰啲衫啊，你唔好咁樣，你個頭可以唔出留長啲啊咁樣嗰啲，會真係會咁樣喎。咁其實嗱，大家印象中嘅就係俾人認識你多啲人認識嗰時係大隻仔啦、健美啦、健身啦，係啦。咁甚至你 IG 其實都露肌肉啊，好多都係大隻嘅相咁樣啦。咁其實你依家係你呢個 podcast 係以一個演員身份嚟嘅，差唔多係。係啊，你點解會想做一個演員呢？依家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因為其實我
讀完書咁樣考完 DSE，我就其實真係第一時間係去咗報藝員訓練班嘅當年。咁我好記得第一次，即係嗰個時係send email， 跟住去等 email 覆你同埋寄信嘅，都仲未係好 WhatsApp 咁，即係仲即係依家係就會 WhatsApp。好多年前啊，都多喎。你而家幾歲啊？唔講，但係都唔係去到。你可以俾個 link 嘅20至40歲咁樣咯。係啦，20至40歲。唔係我未係啦 ，OK， 20至40歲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嗰陣時係即係未去到。即係未去到好似而家咁，係啦，有啲咩 send 個 message 佢就即刻覆係啦，你。咁跟住你要一來一回等好耐。咁跟住我嗰陣時住將軍澳偏遠少少嘅地區嘅，但其實好近電視台，但係唔知點解佢寄信俾我嘅時候又遲咗一日先收到啦，即係 email 先收到啦。跟住我就再之後先發現原來佢有 send 個 email，但係跌咗中 email。即係嗰陣時18歲唔會識得日日抄你個中 email，所以好緊要啊！其實大家唔好以為你 send 咗啲緊要嘢就一定要喺度抄翻。咁跟住我就已經完美地錯過咗第一次。OK， 好，我19歲嘅時候再嚟多一次，因為就係想做一個演員，因為可能由細到大我係同媽咪睇好多電視劇，我就會想自己喺入面係一 part 咁樣嘅。同埋自己心裏面都係想被看見啊咁樣嗰種感覺啦，即係 enjoy， 即係有啲人係好怕被人看見，但係我又原來唔係喎，我係都中意被看見到，看到我嘅努力或者看到我做一樣嘢係掂嘅嗰種肯定性，因為可能我由細到大都冇乜一個。即係唔係話讀書有啲點咧，又唔係一樣可以有一樣嘢俾人肯定嘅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可能喺呢個演戲上面或者一個角色度，我做得到，人哋會認同到，我就會得到一種好開心嘅嗰種光榮感，係啦，滿足感啦。咁跟住到我19歲去 in 嘅時候咧，又發台灣喎，又講嘢真係唔叻喎。即係其實我講嘢可能依家正常啦，但係嗰陣時我講嘢係好緊張。因為嗰啲評判全部坐住望住你，跟住我講完我想講嘅嘢，佢哋再繼續望住我，就即係示意你繼續講多啲嘢啦。咁你嗰刻就亂啦，唉死啦！我明明係可能即係冇 well prepare，可能人哋叫我講1分鐘嘅嘢，我真係講咗1分鐘，點知你原來想聽我講2分鐘嘅嘢，咁我賴嘢啦。咁跟住我就另外嗰1分鐘我就開始語無倫次又緊張啦，個腦一空白就拜拜啊！你講咗啲唔應該講，或者都唔知自己講咗啲乜。好似發緊夢咁樣，咁跟住梗係唔得啦，因為自己即係都知道其實嗰個 interview 係 fail 咗嘅，老實講。咁跟住你又唉好唔開心咁，但係你都要面對呢個現實啦。咁跟住我就再去咗讀其他嘢啦。咁跟住我仲記得全民造星都係幾年後咁樣再出嚟嘅。你有再跟住我又有去 join 喎。咁跟住，但係其實我應該喺嗰個期間，即係如果真係想入呢行嘅話，我就要係揾一啲專門嘅嘢咯。因為我嗰時個心態就係覺得。人哋係會培訓我嘅，所以我就唔需要裝備自己，我直接普通人去睇到我嘅潛質就會自然用我噶啦，我嗰個心態啦，係。但其實唔得㗎。係啊，其實真係唔得，真係要努力，你真係要學唱歌跳舞或者做其他嘢。你唔可以完全冇個底去走去做呢樣嘢。係啊，冇錯。咁跟住就去咗呢一個全民造星 interview， 我仲記得嗰陣時其實花姐都幾中意，因為佢覺得好有趣，佢仲跟住佢就話：但係你真係乜都唔識喎，點俾你入？我哋係咪錯過嘅？應該 Mirror 嘅，應該但你係參加咗邊一屆啊？第一屆就係。跟住，因為第一屆冇咁，即係啲人唔知咩嚟噶嘛，啲人應該其實係可能容易啲入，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咁跟住佢就講咗句你即係冇才能，我點樣用你？跟住我仲要好似教翻佢咁，我話唔係喎，呢個節目如果我乜都唔識嚟到最尾係可能一啲嘢得咗或者點樣，咁你咪更加好睇咯，就係育成班。跟住佢話佢哋應該唔係一個育成嘅節目，就同埋佢又會俾啲嘢你試你，因為可能佢見你咁樣都有自信啦，但係你又真係唔得喎。跟住佢就會問你覺得1到10分，你俾自己幾多分？你今日跟住我就講5分。佢話如果5分我唔俾你入㗎啦，跟住我又真係唔肯講10分喎，因為驚劇啊嘛出嚟剪接。其實我應該就話我係10分，我係完美嘅，咁可能有個機會。如果以節目嚟講，你自己知道自己唔得，但你講自己8、9分啦，唔好10分咁樣。喺節目角度我會覺得係一個話題啊。係啦，就係因為我冇講呢啲。佢會有個話題，佢會可以食到。佢唔要啲咁 humble 嘅，佢係要啲好 confident 嗰啲人嚟嘅。佢要嗰啲，佢唔係要自大，但至少要有自信咯。呢個係。跟住就衰咗咯，跟住就。唔緊要啦。跟住就依家繼續努力啦。呢個就係你點解做咗演員嘅原因。唔係，跟住就係點？即係因為好多嘅挫折啊。咁跟住我就真係走去讀書啦，去英國讀書啦，跟住又有做其他一啲 full time 嘅 job。
咁跟住我就反思，我究竟應該係朝九晚五，跟住努力賺錢養活自己，跟住下半世咁啊拜拜咁嘅人生啊，定係即係做翻自己想中意做嘅嘢？咁所以我就記得我畢業嘅時候咧，我就真係同屋企人講話，我其實原來最中意係做演員，我都試下，因為嗰時咁啱又有造星5咁樣啦，跟住我又翻香港，OK， 我去試下啦咁樣啦。咁因為嗰陣時又開始學少少跳舞㗎啦，咁所以都係手腳。睇嚟出去 show 一段俾我哋睇。跳舞真係好難嘅。咁跟住我就去咗學下跳舞，諗住即係 wave 到幾下，摁到幾下，咁都應該好過冇啦吧。咁跟住點知真係唔得，因為已經造星1到造星5啲人已經個有個即係第一屆可能啲人都 OK 嘅，有個審美標準喺度啦。跟住啲人越犀利嘅就越出晒嚟想俾我見，跟住嗰啲職業 dancer，直頭最尾入到嘅係我學緊跳舞嗰個老師咯。即係個老師入我哋係學生點入到啊？係，好老實講，造星5我都識啲人嘅，我都見到啲即係我叫佢哋做小朋友嘅，因為佢哋真係細個好多嘅，係啦咁啊啲小朋友係入到我都幾開心嘅，我哋喂哇終於俾人見到嗰下嘅感覺，我明你嗰個想俾人見到嘅感覺。咁之後你就造星啦，造星5都唔得啦，去咗隔離嗰個真人 show 就係隱形人啦。哦，咁跟住我就覺得原來上天係會為我開咗對門喎，咁我就繼續行呢一個方向落去啦。即係本身以為如果真係唔得，我真係翻英國開一個可能即係做小生意又好，或者翻香港跟住做一啲finance 或者做 consultant 又好，因為我讀 marketing 㗎嘛。OK，咁樣咯。你喺英國邊度讀書嘅咧？利物浦。利物浦你邊間出嚟嘅？我係 John Moores， 係咪未聽過咧？少，利物浦都係少。係啦，喺英國都即係正常中係嗰啲嘢計嘅，即係講出嚟都有人知嘅。係。咁你哋係讀 marketing 嘅？係啦。但嗰時係你係因為真係想讀 marketing，定係覺得哎呀去到外國都係要讀翻啲 finance 啊、BBA 啊之類嗰啲咁嘅嘢？係，因為同埋我會諗每間公司都需要 marketing 吧，即係我知道自己即係已經頂唔順9至5啊嘛。咁我覺得如果做 marketing 都係會出去見下客、玩下 event，就好似好過真係坐喺 office 咁打字，跟住 send email， 跟住等 email 覆，跟住又做。咁呢家咧？依家都係做緊 marketing， 有冇做啊？幫自己做 marketing。OK，因為喺香港咧，會俾個現實你啦。喺香港嘅 marketing 都係坐喺 office 裏邊打字，做 send email 嘅啫，都係啦。OK， 有冇後悔讀咗嗰啲嘢翻嚟啊？都我又覺得即係而家講又有啲太早嘅。你點知道即係以後會唔會用得着？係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咁，我都唔會，即係我細個時候。即係都係想像自己將來，去做戲啊，或者去電視台啊，或者成日去做大小嘅角色啊咁樣。咁但係而家個生活係以教戲劇啊，又或者係以創作為主咁樣。即係你點知道你之後做嘅嘢會同乜嘢相關呢？咁樣。所以我覺得學咗嘅都有用嘅，同埋都可能佢之後簽我哋咧，即係開公司簽我哋都唔定。我期待你簽我哋。係啦，同埋之前有套嘢係 Fiona 做，好似叫閨蜜啊。跟住佢入面就係一個 PR，又係讀 marketing 㗎嘛。跟住佢就好慘，因為佢有個幕，佢就係有個 friend 想做導演，跟住佢見到利安，跟住佢就對利安嗰個應該利安嘅助手，跟住就想講普通話，就話我朋友想識你，跟住嗰人就黑佢面話我淨係識講英文，跟住即刻用一個好流利嘅英文同佢講英文，跟住就即刻話好慘，因為佢可以多國語言，同埋仲要好自信，冇俾人拋到，跟住我就希望可以。都又係有呢一個感覺咁樣咯。好，繼續講你係點樣做一個演員啦。好，咁所以就去咗台灣喎，有段時間。係啊，又係做直播。係咯，呢個下一題再問你。係啦。好。你嗰個演員去到利物浦啦，咁就到利物浦，咁跟住讀完書就好想繼續做演員，因為你其實有一課我哋 marketing 咧，佢就叫你又係幫自己諗你自己將來嘅去路啊，promote 你自己，咁佢就要你諗你自己將來想做一啲乜嘢。咁跟住嗰陣時我就諗過，一係做小生意啦，一係就其實點解真係演員咯。跟住係啊，即係你嘅生涯規劃上面就寫呢啲。講嘅嗰陣時，因為啲人就會成日都有啲唔明嘅，就會笑你呢個發明星目，咁你就會只會喺度，即係屋企人一定會知啦，跟住同埋啲比較熟嘅朋友會知之外，都唔夠膽同人講。
點會點解？因為呢個世界好多冷言冷語咯，真係。但係好老實喎，你就算發咗明星夢做咗明星，其實都好多冷言冷語嘅喎。哦，咁啊真係嘅喎。係啊，你要你習慣喎。你係咪最紅嗰個？人哋就會話你奀咯。係啊係啊，就會有呢啲咯。跟住到你紅咗少少嘅時候，人哋又會都唔知你紅乜嘢咁樣咯。係啊，或者你有資源啫嘛。係係好多呢啲啊嘛。係啊。係有啊，你要習慣下，因為無論邊個人，生活上一定會有冷言冷語嘅，一定會有。以前細個未諗得通啊，依家就諗。而家諗得啦，化曬啊！成日都俾人網上嗰啲 hater 鬧得多，已經慣。通常講你咩咧？乜都有位啊，所以跟住乜都講，直頭講到啲唔係事實嘅嘢，我都以前係會好激動嘅，同幫我洗白。跟住啲朋友都會講就一句話：你咁好難行呢行喎，人哋話你一句，你又駁10句，又或者你要咁，即係你唔會見到啲明星個個跳出嚟，或者藝人跳出嚟講話，我唔係乜乜乜，唔係咁樣去打擊噶嘛。跟住 OK，我覺得都啱，我就係要接受你話我乜都好，我就要剔咯，或者我唔理咯，真係即係個內心而家越嚟越 strong，我覺得。係咯，不過我覺得呢一行係要識得講嘢嘅，又要識人，又要識得講嘢係好重要嘅。能力唔緊要，但起碼你要識得做人先啦。呢個係好重要啊。咁就啱啦，就咁樣你就入行啦，算唔算叫？其實算唔算都係嘅。因為你有冇經紀公司啊？你而家之前有咯，算過啦，係嘛？你邊間啊？嗰時係一間咁我得㗎呢啲。講咗先到時。我唔知，我冇參與到呢段過去，所以我唔知講唔講得。你有冇簽啲咩 contract 唔俾你㗎？嗰個係一個類似香港嘅經理人，但係佢幫我鋪去馬拉路。我想知你講咩啦。咁其實係馬拉西上晒，佢有揾埋啲新聞，我就屬於有幾個人一齊出咗道嘅。哦。做歌手嘅就唔係拍戲嘅，咁但係就依家我冇同呢個人合作啦，咁所以即係呢個係自由身。冇錯啦。我諗嗰陣時係因為即係。都仲係比較 green 少少，咁又有啲理想，希望可以做得發展得更好。係啊，咁所以咪揾咗一個即係相信嘅一個人去幫手去發展自己事業咯。但係後尾可能大家嘅想像唔一樣，咁咪分咗手。而家咪自己再繼續發展另外嘅東西咯。即係你而家都係自己接 job 咁樣。係啊。OK，咁大家 DM 啦，有啲咩工作 DM，有咩工作啱我哋3個 DM，乜嘢都 DM 就啱㗎啦。我真係講真。係啦，咁就啱啱其實都講過話，其實你有做一啲節目啦，咁譬如好似 TVB 嘅我推的野男 Live 啦 ，ViuTV 嘅隱形人啦，甚至台灣啱啱阿寶爺都提過下嘅，咁台灣係3立電視台嘅超級大貨王，冇錯。係啦，點解你會？但其實3個都係真人 show 綜藝節目嚟嘅喎，同你嘅戲劇之路係頗為遙遠嘅喎。因為我話過我18、19歲嘅時候，成日都好緊張，咁所以其實我係第一樣嘢要去克服鏡頭嘅緊張。咁如果我真係有嘢拍，人哋見到你咁緊張，就以後永不錄用，我連呢個機會就會錯過咗。咁但係如果喺啲真人 show 度，我已經望嗰個鏡頭，望到熟晒慣晒，知道個走位，原來我呢邊面靚又唔係盡量咁樣，即係少少機會。呢邊唔好嗰邊咁核突，又俾人話我樣樣衰衰。明明我真人唔係咁嘅，啲人都有話：咦，咩你真人好似好睇啲？因為我係唔上鏡嘅，咁你咪要自己識得揾翻自己鏡頭好睇啲嗰個位咯。咁呢啲我覺得係要喺呢啲真人 show 或者一啲唔係即刻拍出嚟嘅人哋攞俾你經驗，同你知道咗可能講嘅嗰個語速出到嚟聽翻，或者點樣好啲啱啲咁樣呢啲係當攞經驗。邊一個係你第一個上嘅節目啊？隱形人。隱形人嗰個係講乜㗎？嗰個節目？嗰個講佢其實係即係你講成個故事嘅大綱定係我自己？嗰個成個 show 嘅啫。係成個 show 其實係想話俾大家聽，香港係好有愛。佢揾咗10個平時大家都會發生有少少，所以可能話係生活上你會有啲人係比較拖延啊嘅，唔可以話係缺陷，但係一種你會經常喺身邊發生嘅人，即係我成日玩電話一樣。咁跟住就揾咗10個性格不同，但係又會喺生活小節上面有啲人係覺得，咦你有呢樣，我可唔可以講問題？我驚好似好 negative 啊。唔會，你講。係啦，咁問題即係有啲問題，生活上面有啲問題嘅人，10個人入面，跟住就擺埋嚟一齊睇下，你係會鬧交爆晒炸，因為你個個性格唔同，或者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完美嘅嘢，跟住就會係咁爆粗話你做乜 L 啊咁樣嗰種。咁跟住原來佢發現係10個人都可以互相包容喎，係有愛嘅喎。即係香港人哋可能突然間一個人喺街度大嗌，你就會覺得佢黐線一樣。但係其實你混埋一齊，係大家都可以
包容到大家嗯，耐咯。咁最深刻嘅係邊一個節目啊？係野男 live，野男因 live 為真係你哋雖然我係大隻仔啦，但係入面我係最細隻嗰個。係啊係啊，俾人公認我係最細隻、最奀嗰個，咁所以我覺得好有趣。原來真係，即係我以前都覺得自己算係咁，因為都叫做該有嘅運動啦，即係有腹肌、有胸肌、有係啦咁樣。但係原來唔夠，係大家真係健美。係我覺得見到好多都係好大隻嗰啲，好恐怖啊！好大開眼界，跟住我先知哇，原來喺呢種我真係覺得哇咁嘅，好似又係一山還有一山高，俾人騙死咗。原來自己係食物鏈嘅最低層，以為自己係都算正常。係跟住就覺得哇！呢個距離天花板原來咁遠嘅，自己好有呢個憧憬，好有趣。但你係咪嗰個節目裏面最細嗰個年唔係紀？有個讀緊書嘅仲，哇！嗰個又勁喎，嗰個有冇名次啊？嗰個冇，嗰個冇，但係就好大隻。又大隻又細個，跟住講嘢都好叻嘅。跟住我就喺度哇死啦！人哋細個，我自己講嘢又有條理過我，又有係咯，都值得參考喎。如果有一日 Netflix 韓國 Netflix 係體能之巔海外公開招募，你會唔會去報啊？梗係會啦，會嘅。係啊，但係你可能見到嘅係更加大隻喎，因為韓國人都好大隻喎，好好恐怖啊！韓國人嗰啲係兩個我三個我咁樣咯，可能甚至係比我推嗰啲大隻仔更加大隻，好恐怖喎！即係你係會願意去參加嘅，係啊，但可能要離開香港一段時間，你就冇辦法去演戲咁樣嘅喎。我都得嘅，因為我上次去台灣都係不斷咁樣離開香港去台灣嘅。哦，喺嗰度逐個禮拜拍噶嘛。好攰喎。值得，我覺得為呢個演係啦。點解我會知道自己真係中意做戲？因為演藝上我要做呢啲，我唔會覺得好辛苦，我唔想做啊咁樣嗰種啦。但係我以前試過，如果要翻工，跟住我就會覺得哇好辛苦，唔想翻。跟住最近有陣時 call 嗰啲通告係06，跟住或者08，跟住我要好早起身，可能4、5點起身，但係拍嘢我知道，我就同自己講得，因為我係一個我中意呢樣嘢，就真係 OK 消化晒，我就唔會覺得 complain，哎呀冇得去玩啊前一晚，跟住好攰啊，冇呢啲啊真係。哦，你就係因為中意呢樣嘢，所以你唔覺得攰啦？哇！咁其實啦，你而家算唔算轉咗型咯？都可以轉咗型叫做演員啦。咁但其實你外形都係一個大隻仔啦、大隻佬啦，咁就靚仔仔咁樣啦，咁健美啦，係啦。咁其實你會唔會擔心俾人定型咗？我一定係個大隻佬，或者我係做演員，或者我做任何角色，都係變咗我係以大隻為前提，甚至可能你哋嗰套劇啦，咁其實你有冇少少係因為佢係大隻而幫佢寫咗咁樣嘅角色出嚟啊？又冇喎，我諗你改變唔到你大隻㗎啦，你唔好做 gym，立即唔好做 gym。你一日就而家開始食嘢，食燒鵝，跟住瞓覺咁樣，餐燒肉咁樣嗰啲咧，或者你可能我唔好做 gym，你去整到 slim 咁樣，但係我覺得唔會㗎啦，你有咗呢一個習慣同埋你睇慣咗自己呢個型，你改變唔到㗎啦。係咯，你驚唔驚俾人定型咧？呢個係其實我驚，我都成日同啲 friend 喺度講呢個話題，就係話我而家好似俾人即係覺得。send 親俾我見嗰啲 role 都係話大隻仔，跟住我話如果真係會令到自己好似好大壓力，覺得有一日我係咪唔夠？即係如果你唔會長期都係真係一個最完美嘅狀態，如果我一個唔夠完美嘅狀態，我又會好似否定自己唔夠資格去做呢樣嘢，又或者好似俾人限死咗，永遠你淨係只可以賣肉或者任何嘢，其他嘅技能就係得嗰個大隻嘅外殼咁樣咯。咁我都好陷入咗呢樣嘢。跟住就會覺得死啦！咁所有機會淨係大隻先有㗎啦。如果大隻，我係咪唔可以去做健呢？佢同埋嗰個身形上，因為你有啲少少大隻咧，上鏡唔知點解會勁誇張，會勁大嚿。因為個鏡頭問題，佢會令到你本身好瘦人都會睇落去。係啦，跟住就會覺得死咯喎！又好似唔夠 slim fit，以前 slim fit 靚啲，跟住又係咪又要翻以前咁咧？定係而家維持咁樣咧都好？但你依家係算係 slim fit 定係咩嚟嘅？我覺得我真實係 slim fit，但係唔知點解有陣時上鏡係有啲。正常啊，正常，因為 Y 鏡頭一定會咁樣嘅。OK，咁其實嗱，我唔知你知唔知雷神嗰個演員啊？咁其實佢喺我唔記得好似係喺Avenger 4定係邊一？好似係 Avenger 4定唔知 Avenger 3嗰時候嗰個。其實佢本個角色其實係一個好有肌肉、好 muscle 嘅，係啊。咁其實佢會按導演要求特登去增肥嘅喎，係啦，會因為佢要演一個好嗰時係阿加莎嗰個地方
俾人攻陷咗，啲人消失晒之後咧，佢就好頹啦，日日飲啤酒。咁其實佢人係唔肥嘅，但係佢就要演到肥，佢真係自己走去變肥，真㗎。佢真係日日飲啤酒變得好肥，咁就又要再變得好瘦咁樣。如果有一日你要咁樣演戲嘅話，一個好肥嘅自己，你會唔會願意去做啊？有角色要求嘅，我會願意，因為我係專業嘅，我相信。同埋人哋俾得你做呢個角色，即係肯定，即係一種肯定。如果你就係為咗要靚，我要大隻，跟住唔可以肥咁樣，我就唔係一個演員啦。咁如果人哋有一日要我演一個好瘦好撩嘅，我話唔得咩？其實我都係要。你覺得係變肥容易啲啊，定係再變瘦啲容易啲？你覺得係？依家你個 moment。我諗我一唔食嘢就會縮水變瘦。其實我係瘦。竟然啊！係啊，跟住即係因為我知道可以點樣變得好瘦，但係好羨慕啊！自己就會瘦咯。但係食好多嘢先會變得肥咯。即係如果要變好肥好肥嗰啲，我又唔係。其實我個體質係食好多嘢就會肥，一唔食嘢就會瘦。咁所以我諗係變瘦。變肥啦，因為肥你要食飽好多嘢，個胃你要消化啲，你瘦我真係唔係就得啦嘛。因為變瘦變肥其實都唔係一時三刻，其實真係要一段時間持續性先至會咁樣噶。咁你係願意為咗演戲或者一個角色咁樣做嘅？有冇啲乜嘢角色或者乜嘢嘅劇情，你到呢家冇話你唔願意啊，係你比較係覺得係自己難以去觸及到，或者係比較甚至少少可能有少少抗拒嘅模式咁樣。我又未遇到一個，或者你唔使遇到，或者可能我心目中有一個角色，或者我心目中有一種劇情，或者我心目中有一種嘅類型，可能我自己會係擔心，或者可能未必喺度到，或者可能我未有個 qualify 去觸及到嘅。係有啊。就係之前咧試過有嗰啲 casting 係要做一個好麻甩嘅男仔啦，跟住我做唔到嗰種麻甩咁，唔知點解可能太斯文，但係我覺得自己都唔係一個好斯文嘅人，但係講出嚟就係冇嗰種好，我覺得自己講嘢其實都冇質素㗎啦，有陣時可能，但係唔夠撈咯，即係唔夠嗰種，即係我已經用埋呢個，但係都係俾人覺得。但我覺得係關於你性格事，因為咧我哋開拍之前咧，大家可能唔知咧，我哋話佢變黑咗啊嘛，係啊，佢嫌自己黑得好核突啦，佢係想要韓星啊嗰啲咁樣好假白嗰啲咁樣，係你係想要嗰啲啊？自己係，所以如果要做個好你好麻甩就係好污嘅，咁但係我唔介意污嘅，但係即係個造型上我係唔介意，但係唔知點解就做唔出嗰種味。你而家係咪好羨慕我哋好白啊？係啊，係啊，但係係啊，冇錯。OK，咁其實我係覺得 OK 啊，呢一個樣襯你啊，即係唔知大隻仔嗰隻樣咯，係定咗型啦，係咪？唔係因為我就會俾人覺得一刻好似唔係一個好香港，因為我啲輪廓可能深少少啦，但係就會覺得唔係一個香港嘅人，跟住就講咗第二個角色，我就唔想，我想係啦。你驚俾人？我差啲衝口而出，好似好歧視人啊！我唔係歧視。你係咪爭啲俾人以為你係東南亞嚟嘅？係啊，咁我又唔係覺得東南亞唔好，咁但係都想似翻自己香港出世嘅香港人咯。係。真係嗰啲又話咩？係咯。我咁睇啊，因為你而家個樣比較黑少少啊，咁其實咧我就咁近睇咧，嗱講啦，我好傷心啊！你聽完就會覺得好開心，因為你磨皮沐浴露，唔係，嗱佢呢家笑個樣咧有少少似劉青雲嘅，係啦，哇好實力嘅，係啦，咁因為佢再加上條眉粗咧，佢呢有啲好瘦好後生嘅劉青雲嘅樣嘅，我覺得係，可能你未來就會。係嗰種目標啦，係啦，咁其實嗱嗰套嗱你今次上嚟都係因為同寶儀有套網劇啦，咁就係一個 BL 劇啦。咁其實呢套劇係唔係你真正第一次演戲咧？係啊，老實講。哇！你真係做咗咁耐，想做演員，但係第一次啊！開心啊！所以嗰陣時候就真係背呢個對白，背到要瞓覺都識讀出嚟咁熟咯。你俾自己第一次，跟住人哋覺得哇，真係唔夠 professional 係嘛？咁樣咯。但你哋係幾時開始拍嘅呢套嘢？係上年我唔記得啦，5月6月咁樣咯。哇！咁個製作期都好短嘅啫喎，其實係。你9月鋪出嚟㗎嘛？你係啊，之後5月6月拍咯。嗱，如果睇下你幾時加入咯，咁演員就唔會好早加入嘅，咁都係有劇本咁你先加入，跟住到拍攝咁樣。咁如果你真係諗故事嘅，可能係
1月2月嘅時候已經開始諗㗎啦。哇！即係其實1年內就已經做晒 production 所有嘢㗎咯喎，即係連初期構思到後面 production 到成品出嚟到 launch 成個作品都係1年10個月之內嘅事嚟㗎咯。係啊係啊。哇！好急喎呢個係。因為有好多嘢想夾啊嘛，即係譬如知道某啲活動會喺某啲月份發生咁樣，咁同埋因為我哋同日東酒店合作，咁日東酒店好好啦，咁佢哋一直都好支持香港嘅同志群益、同志小眾，係咯，咁佢哋咁又要問翻佢哋嘅場地啦，咁樣，咁我哋攞咗佢哋好靚嘅 artist studio 嚟到拍攝啦，咁樣。OK， 幾好喎！咁嗱，第一次演戲啦，有冇一啲好 out of 你嘅，即係好 unexpected 嘅嘢，係你冇預計過嘅嘢喺演戲上面嘅？都 so far 拍呢個係舒服嘅，同埋所有嘢都係同想象中冇特別大出入嘅。我記得有一個位就係拍到好激動嗰個位啊，跟住佢話好啦，聽日先再拍埋後面。我心下個情緒到咗你，我都覺得自己好 ready 喎。竟然話完就完，其實我可以，因為我真係話我真係中意做戲，我唔介意 OT 落去，但係其實人哋係介意 OT 咯。其實係介意 OT，其實係佢哋唔可以咁樣話人哋，即係每個人都係平等噶嘛，相同。咁你自己做得開心啫，但係你都要尊重人哋都想放工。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我到咯，我到呢個位，我到我 OK，我覺得我自己係呢個狀態。係啦，我係狀態，跟住仲要聽日先拍，我仲要心諗死啦，聽日會唔會去唔翻呢個狀態？我自己係有呢個驚嘅感覺嘅。哦，即係反而呢樣嘢，反而你自己唔習慣啦，變咗係。係啦，即係我好驚。呢個 moment 我做到最刺激嗰個位，點知你 stop 咗 OK， 聽日再呢個，但係做唔翻我就賴嘢啦咁啊！但其實呢個係任何國家或者任何地方嘅拍戲嘅常態嚟㗎喎，呢個係即係可能嗱，我唔知你哋係咪順住個 script 或者順住個係啦，其實唔會㗎，好難㗎，好難㗎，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可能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一套國內嘅電影叫《小時代》，咁其實佢哋有一個位係一大朝早兩姊妹嗌交嘅，但反而係嗰個嗌交咧係佢哋係第一場拍嘅先嚟嘅，其實係有嘅，即係其實你如果拍得戲多嘅話，你發現哇，原來呢樣係常態嚟嘅，係即係雖然第一次係啊，你要習慣下嘅呢個係，因為佢有啲係咁樣嘅，即係我以前聽電影學院老師啦，孫立基老師咁啊，孫監製講嘅，佢話如果佢去做一條 crew 咧，佢會 rather 大家將最難最辛苦嘅做咗先，係啦，一嚟如果因為呢啲場口實在太重要啦，咁如果你比較前期做嘅話咧，你有啲咩問題你可以後面補拍啊，呢啲係。另外佢又想希望成條 crew 咧，大家可以即係習慣咗嗰個困難先。如果你一開始大家就喂好輕鬆啊，早收工啊，其實好難嘅呢啲係。係啊，咁所以佢就會將啲最難嘅嘢擺咗喺開頭做咗先。係啊，因為我哋做音樂都係咁樣，永遠都係將最難嗰部分搞掂咗先，之後先至慢慢再feedback 翻去前面後面嗰啲咁樣嘅嘢。唔係嘅話，你一直 quick 喺唔係嘅話，你就會用咗好多時間，浪費咗好多時間喺好難嗰度，永遠都收唔到，永遠都收唔到貨嘅。呢個係呢個係常態嚟嘅。仲有啲咩你覺得係好大開眼界嘅事啊？或者未必係拍完咗之後，我哋要做宣傳啊。係咯，有喎，大開眼界。即係我以為呢一個 ending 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個OK幾接受或者一個三觀正嘅。我唔可以話三觀，係咪可以話三觀正咯？因為幾舒服咯。係啦，係咁樣嘅 ending。點知完咗嘅時候，好多個觀眾都問下點解你哋三個唔 open relationship 啊？依家2026啊，咩年代你哋仲要即係呢一個只係揀一個人咁樣咯？即係覺得你太過正劇 feel 咁樣。係啦，太正劇啦咁樣咯。咁但係同時間 boys love 就係講呢個可以容納第二個人啊嘛。佢覺得咁多個選擇，佢就睇呢個社會嗰種啦。但係我係咯，咁所以大家唔該要留意翻乜嘢叫 boys love，就係一種好只可以愛佢一個，跟住粉紅泡泡嘅
感覺咯，嗯係嘛？同埋有時嗰啲故事都係咁樣嘅，尋秦記仙遊都冇得同漢大哥一齊啦。係咯咁樣係咯大家點解唔一齊啊？加多個啫嘛，反正都兩個老婆啦。呢樣嘢又係你覺得意料之外，或者係覺得好 unexpect 嘅嘢嚟嘅，係。OK，咁其實嗱，第一次演戲就演咗 BL 劇啦。你接嗰時知唔知呢台 BL 劇嚟啊？知佢有講嘅知，係啊我好誠實㗎喎。係啦，咁點解你會肯去接呢套呢個做你第一個演戲生涯中嘅第一套劇，而且仲要係演一個同志角色喎？你點解會去選擇咧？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演得好好嘅話，即係好自然好好嘅話，咁人哋就會覺得佢係識得，即係做戲冇話好與唔好，只有分自然與不自然。咁如果我做得自然嘅話，咁就自然可以多啲。會唔會好心計我咁樣講，人哋就會覺得啊，佢做戲都唔差，可以揾到啲人。係咁做嘢都係希望自己做得好係啦嘅，咁樣咯冇人想將差嘅咁跟住就會覺覺得，同埋呢個可能人哋都會覺得有啲算係有難度嘅，或者唔係一個真係好容易係評述一啲文戲所有做文戲嘅嘢。咁我覺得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對我嚟講。尤其是起碼我都冇虧待你，唔係話過嚟換衫就得㗎啦。同埋露出你嘅肉體就 O K 㗎。有露出嘅你哋。佢冇啊，因為我開頭就係同佢講話，唔使床戲啊，係啊，唔使露你嘅肉體啊，過嚟演戲就得㗎啦，咁樣即係專心做戲就得㗎啦。你就好開心啦。係啦，好開心啦咁樣。哇！但會唔會覺得好似冇得露肉體，好似浪費咗啲 gym 嘅成果咁樣啊？咁劇情需要啊嘛，如果再露多啲就可能，人哋覺得咁開第二季第二集啦，下次露下啦，下次露下啦，係啦。OK，咁其實嗱，你去點樣去捉摸呢個角色，一個同志嘅角色咧？好好啊，因為之前我咪拍咗個舞台劇㗎嘛，係。咁跟住我覺得自己唔係真係同今次係有啲分別嘅。咁跟住聽咗好多個 feedback 啦，咁跟住我就覺得，死啦喎！如果我真係中意做戲，咁我就要去上一啲 acting class 啊，即係一啲俾自己個底好少少。咁我真係去學做戲啦。咁學完做戲，佢就會教好多一啲，即係我而家簡述一下啦，就類似你要將嗰個角色去幫佢諗一個即係你要幫佢諗好晒成個人生咁樣，就擺入去。咁所以其實都係你自己靠你個腦去創造呢個角色出嚟。哇！跟住我就真係嗰時揾本書 mark，跟住我都問佢一齊咗幾耐，跟住就寫一寫，跟住我又要自己諗佢幾多歲，跟住其實你即係背後要幫呢個角色做好多嘢，唔係齋喺度讀呢句嘢啊，有啲嘢問你啊，咁唔係，其實即係幕後係要花好多時間心機落去嘅。你哋有冇圍讀過㗎？你有圍讀過？有冇圍讀嗰時候同你接到個劇本之前，有冇覺得係好大嘅出入啊？因為其實我哋睇個劇本都係純文字，其實冇乜太大嘅語氣，其實都語氣上都係靠一個演員去演出嚟嘅。你覺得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啊？我記得第一段咧，我讀嗰啲 speech 都係本身好，即係我喺嗰個 YouTube 裏面係冇咁沉重嘅，因為我覺得好大段咧都好正經，我係沉重啲嘅。咁跟住導演就話：哇！我而家你宣傳呢啲 LGBTQ+，跟住你講到好似咁凝重，我係個觀眾都唔想聽嘅，想聽啲希望啲嘅，咁就要用翻一個開心啲嘅態度。但係咁同埋呢段嘢都有少少長咧，跟住我背咗好多次啊。即係我已經記熟咗啦，但係唔知點解講出嚟嘅時候，因為我對住塊鏡講，跟住我望住自己個樣好緊張，我就捋咗幾次，跟住覺得我唔可以咁，即係第一次做戲就咁差甩晒嘴咁樣咯，咁所以呢一個位係有啲。OK，咁啦，咁其實你啱啱都講咗，其實你收到個劇本，咁你去揣摩個同志角色嘅時候，你自己喺腦海裏面會有一個幻想，有一個character setting 咁樣嘅，係啦，好愛呢個男朋友。係啦，咁但去到圍讀嘅時候，真係讀出嚟，真係都因為其實讀都要有個演嘅成分喺上面係啦。咁你有冇話突然間覺得，喂，點解好似同我設立嘅角色有出入？有啊，即係佢係甜到係重甜喎，100甜喎。平時我飲嘢都係3分甜嘅啫喎，要3分甜。係啊，跟住呢個係重甜喎，跟住我就都有問導演我係咪要用一個好即係極 sweet，佢係冇錯，你係一種最 sweet，跟住我就 OK，但係我嘅內心就死咯，我自己做出嚟一定會俾人打死，因為我自己都好
驚呢啲咁 sweet 嘅嘢。你試下用你原本預想嗰個角色嘅甜度去講。咁即係我會可能冇咁多 QQ 嘅嗰種腔，我就會話：咁你係唔肯嫁俾我做老公仔啊？哇！呢個你係臭串嚟喎，呢個係即比較平啲嘅。咁但係佢就要咁你係咪肯嫁俾我做老公仔啊？嗰種哇！真係你真係要 Oh my god 好似一個小朋友掠媽咪咁，我會幻想一個。哦，要掠糖掠媽。另一種嘅相處方法咯，係啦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情人嘅，咁有啲情人可能佢比較 down to earth，咁佢講嘢就係喂你屙屎可唔可以關門啊？咁即係有啲係咁噶嘛，咁但係有啲就係好 sweet 嘅，即係佢會氹啊，又或者即係即係唔得啦，一定要成日見到你啊，我真係好中意你啊。係啦係啦，係咁Bowie你自己演咧，因為其實你演戲經驗都好多啦，老前輩，老前輩，前輩係啦。咁其實你有冇佢咁樣嘅經歷咧？即係可能我預演之前，我圍讀之前諗嘅角色同演圍讀嗰時係唔一樣嘅。有，因為我有次好嚴重啊，即係啱啱第2個做嘅戲啦，咁樣咁嗰陣時唔識噶嘛，咁你知道嘅，咁你咪即係盡量去做啦，即係可能你覺得係點樣你就去做啦，咁樣即係可能要擺多啲情緒啊，或者擺多啲嘢落去啊，咁樣咁但係嗰個戲做極都做唔到，即係導演要嘅嗰個要求啊，後尾個戲咧超時啦，因為佢哋 run through 嗰陣即係都計到係超時㗎啦。咁咧開會嗰陣有討論過，不如 cut 咗場戲佢啦，即係 cut 咗呢個角色佢啦咁樣。咁但係即係都有啲前輩好錫我啦，咁啊即係就努力保留咗呢一場戲啦咁樣。咁但係的而且確出嚟個效果係真係唔好嘅，咁因為你做完出嚟嗰樣嘢，咁啲觀眾會俾翻俾你聽㗎嘛，同埋你自己都識睇啦，即係人哋即係做得比較好啲嘅喎，自己好似真係做嚟做去，即係其實自己都冇信心啊，因為你已經聽到開始有啲人質疑自己，同埋你又見到啲人哋又真係做得好過你啦咁樣，咁但係就冇啊，咪自己堅強撐過去咯，即係咁咪好似 Jason 咁再學咯，再學下點樣做戲咁樣。咁跟住同埋不斷去聽唔同人嘅意見啊，或者知道多啲成件事係點樣咯。咁即係譬如有時唔係，其實可能未必係自己唔好嘅，只不過係你咁啱做緊嗰樣嘢同導演監製個想像唔一樣。可能佢呢一場戲其實佢係想擺喺個 ending 嘅喎，而佢希望個 ending 出嚟俾人個感覺係咁樣。咁你個演法佢可能未必你演得唔夠真、唔夠自然，或者未必係你個情緒唔好咁樣，只係你做緊嘢同佢構思嘅嘢係唔一樣咁樣。咁所以佢會去 tune 你咁樣咯。又或者有時候可能係每個人嘅經歷唔同咯，即係我覺得人係咁樣噶嘛。所了解嘅嗰個角色都唔同。係啊，但係有時可能創作嗰個人就覺得其實呢一種人應該係咁樣咁嘅喎。所以就一切都係以導演編劇嗰個想像去做。係啊，係啊。咁因為冇計啦，呢個係人哋嘅作品啊嘛。係啊。咁嗱，其實你哋兩個都有演戲經驗啦，無論舞台劇定係網劇定係演劇都好啦，其實相同地都係會有劇本先噶嘛。其實你哋有冇啲咩收到劇本最擔心嘅一樣嘢係咩？如果真係收到一份全新嘅劇本，係啦，最擔心嘅嘢係我其實就冇乜嘢嘅，我係興奮嘅，即係總之你，因為我即係。你可以話我係幸運，又可以話我係唔幸運。即係2016我已經開始做演出啦，一直做到今年第10年啦。咁啊前輩有即係可以呢個係我幸運嘅點啦，一直都有啲嘢做啦。冇咁幸運嘅就係我又即係未試過去電視台啊，又或者即係未好似阿樹咁樣，可能喺維基百科咁樣有個 column 咁樣。咁所以我幫你寫翻個多謝，好啊。咁所以變咗我又好珍惜嘅，每次有機會我又好珍惜嘅，咁攞到劇本努力去做咁樣咯。咁同埋我好
好珍惜有啲唔係自己創作嘅劇本，嗯係啦，因為你自己創作嘅劇本或者你好熟嘅會係，你好熟咯，同埋你會有好多顧慮噶嘛，因為係你好擔心自己嘅作品出嚟個效果同自己嘅 expectation 唔同。你會好想做嗰樣嘢出嚟，但做嗰樣嘢出嚟又會諗究竟個市場究竟嗰樣嘢係咪好 suitable 去 present 出嚟嗰下係會諗，因為我做音樂都係咁嘅，我好想做嗰樣嘢，但做完出嚟係咪真係 good for me 或者係咪真係 good for 呢個市場或者 good for 成件事？但係我係會咁樣諗嘅。係啊，所以我做人哋嘅戲好開心嘅，用人哋嘅資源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同係埋即係專心做演出係開心嘅，係啊因為我有即係興奮咯，即係冇太多話擔心或者咩嘅。咁 Jason 呢？反而我會係見到個劇本我都太多字係嘛即唔係係啦，一啦背嘢要去背嘢，二係要好彩呢度有晒嗰啲感情啊，或者一個係啦，因為有啲係冇寫感情，你就要用嗰個語氣，跟住我就死啦。咁你可以用10種語氣，我陣間講錯咗個通就大鑊噶咯喎。或者其實冇個大鑊嘅，但係人哋可能就會好似你話齋嗰個導演就覺得唔係呢個語氣，你又要試好多次試到做為止。咁佢呢度講到明係邊一種語氣，咁我都覺得好放心，我真係用翻嗰一種就得啦，就唔係嗰啲譬如係用好奇嘅，我又用咗質問咁，都好奇嘅質問都可以係 make sense 喎呢個嘢。咁跟住我就覺得哇，好彩，即係佢寫埋呢個態度啊感受俾我，跟住我就去做翻出嚟就易啲啦，真係我個腦 run 一次都會 run 到嗰個畫面出嚟咯。OK，呢個就係你最驚，就係最驚冇呢啲任何嘅情緒喺入面，真係直述你自己諗，咁可以真係太多種咯。但其實你會唔會調翻轉咁講啊？如果佢真係冇俾任何情緒你嘅話，即係可能我真係純粹對白，會唔會增加咗自己嘅演戲自由度咧？即係又會嘅，係當然其實係會亂嘅，即係其實會自己會覺得個角色係咪真係咁樣嘅？但其實會唔會係多咗個選擇，俾導演睇到其實個角色可以咁樣？對手如果唔係用嗰種語氣，你用咗另一種你諗嘅嘢，咁就大鑊咯。唔係，但係你哋會圍讀噶嘛？你哋會即係讀嘅時候，佢用咁嘅語氣，你會自己去咁樣接啊嘛。㗎嘛，其實唔係咁，我咪又要係咯。即所以我就覺得會唔會可能係俾導演見到有多一個，跟住嗰個先有多一個維度可以去發展咁樣嘅，係咯，我覺得係可以嘅，即係習慣下，因為我以前都有做過 drama，我都見好多冇語氣嘅順序，好多都係咁嘅，係難嘅，但演起上嚟係覺得哇好自由嘅，但因為你就算有語氣，你上面咩好開心，但係開心嘅程度係幾多，佢唔會同你講噶，佢唔會同你講噶，係要自己試嘅，呢個係。好啦，咁就其實演咗呢套戲啦，第一套戲啦。你有冇邊一段係你自己覺得係深刻？可唔可以同阿 Bowie 演出嚟、聲演出嚟咁樣？我哋做翻都係好似上一集 podcast 咁樣，我哋嘅第一集第一場戲啦，因為係兩個角色嘅建立啦，同埋係我哋好 sweet 嘅一場戲啦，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再做出嚟俾大家 taste 下嘅。咁又係啦，如果大家睇到即係覺得開心啊、中意啊，又或者即係都有啲興趣想知道埋個故仔點樣發展啊，都可以去網上再睇翻《男孩還愛我媽》嘅。係因為6月啊嘛，係呢個 prime time 大家戀愛嘅季節啊，結婚啊，咁就希望俾啲粉紅泡泡大家啦，甜死大家，大家準備好10分甜味。好啦，咁你哋準備好就開始啦。我哋又拖住手先，係好。因為兩個情侶嚟嘅，係啦。咁兩個人物嘅關係，大家可以睇翻上集 podcast，我哋都有講嘅。我出門啦，你照顧好自己啦。Louis， 有樣嘢就要問咗你先嘅。好啊，你咪問咯，做咩咁緊張嘅你？係咁樣嘅。咁阿 Tim 啦，咁即係我以前話曾經同我曖昧過嗰個中學同學，咁佢話佢最近同女朋友分咗手，咁佢就問可唔可以即係揾我同佢食餐飯，陪佢傾下偈咁樣，但係我未覆佢㗎。我記得佢。OK 啊，你咪佢陪下佢咯。OK 啊。你唔介意咩？傻豬嚟嘅，點解會介意啊？好似係你介意多啲喎。係咪你？記住諗住偷食？唔係啊，點會啊？佢中意女仔㗎，同埋可能係因為佢以前同我糊裡糊塗咁，佢咪中意咗我咯。我講下笑啫嘛，點會唔信你喎？
你咪陪下佢多啲咯。如果佢對自己嘅性取向有任何懷疑，你都可以帶我哋嚟 LGBT Society 㗎，係咪？我係會長嚟㗎嘛。多謝你啊，Louis。我即管問下啦，其實我都係想趁呢個機會同佢搞翻清楚當年係點樣。咁唔想大家嘅關係永遠都咁尷尬，我想同佢做翻朋友。唉，我知你諗咩啦，你哋兩個都係愛戀沒經驗，啲 poppy love 係咁噶啦，你哋講翻清楚，解開呢個心結啊，知唔知啊？知道啦，多謝 Louis。傻豬嚟嘅，約佢上嚟傾啊，知唔知啊？出面咁熱，唔可以搞到我個 baby 中暑啊！就係咁樣啦。係，我覺得呢個冇上一集嗰咁甜啊，上一甜到我爭啲掟筆嗰啲嚟咯，爭啲想斬你嚟嗰啲咧。呢個係自然啲，好生活化嘅喎。哎呀，多謝啊，多謝。呢個好好多，呢個我覺得係大眾香港人接受嘅甜度，係 OK 即係好似阿鄭咁啊嘛。香港人嘅甜係唔要咁甜，就係最少少甜係對個甜品最好嘅一個讚賞嚟嘅。係啦，呢個我覺得少少甜啱啊，3分甜啱㗎啦，係啦。咁其實講多次你哋個劇名啦，你哋好 Jason 講啦，就係男孩還愛我嗎？係啦，可以喺邊度睇到啊 YouTube 係啦 YouTube 啊，打開個 channel 名喺度，係啦。咁就多謝你哋上嚟啦。今次就我哋下集再傾第二個話題㗎啦。好，我哋下集見，拜拜。